好開心可以參加到呢個 AI 嘅即係 lecture workshop 啦。咁我覺得就係我呢個即係由初乜嘢都唔知道開始用 AI，跟住到今日，我覺得就係更加清楚其實我用緊嘅 AI 其實佢嗰個 capacity 可以去到邊度，同埋更加系統咁樣去知道咧，其實佢可以幫到我平時嘅工作咯。因為平時真係好多嘢都唔想做，尤其嗰啲多條文嗰啲咧。但係如果有咗呢啲 AI 嘅工具，我覺得就可以即係更加 effective 咁樣去即係去做我平時好唔想做嘅文書工作。所以 good 啊！非常好。咁今日好多謝兩位導師咧，就教咗。其實我有咩得着咧？其實就係講緊好多新嘅 AI 嘅 Apps 咧，即係之前係好模糊嘅，但係通過今次之後就梳理咗邊一啲係特別注重可以即係去到某一個方面更深化嘅，同埋我就比較都好 buy 咧，就係呢個 Complexity 再加 NotebookLM 咧，再加埋 Gamma 咧，就可以一連串咁樣做到一連串嘅一啲我想要嘅揾資料啦、分析啦，仲可以將分析嘅內容裡面咧再重新比較喎，然後再做一個簡報，咁呢個我又好有得着嘅。咁就今日上呢個堂咧，第一啦就真係好容易能夠明白到好多嘢啦。咁我本身就真係乜都唔識嘅 AI 方面，用極都係用一種嘅啫，係啊。咁就今日原來就發覺原來有 AI 都有好多種嘅，同埋都好有邏輯性嘅，係啊，唔同嘅原來都有發揮唔同嘅功用。咁我今日最深嘅一個印象咧，就係其實做 PowerPoint 非常之方便。點解咧？因為我尋日真係做緊 PowerPoint，做得好辛苦嘅嘢。跟住今日頭先兩位導師講一講之後咧，原來已經 over 咗我尋日做嘅嘢啦，已經可以多咗。咁所以呢一個係令到我非常之深印象嘅。兩位導師帶嗰個風格係對你有幫助？令到我唔會眼瞓，係啦，令到我好投入咁樣，唔會眼瞓，同埋好重點可以有一啲嘅point去 focus 到，令到我唔使我走太多嘅彎路咁樣。